啊！呢幾棵嘢，尤其是啲仙人掌同埋嗰啲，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好似越嚟越細棵咁，好似縮咗水，係咪應該要加水？定係唔夠水？定係多水得滯咧？真係唔知點講。加水先。又俾7日去試下，究竟係多水得滯啊，定係少水得滯？無花果唔使噶啦，好濕。仙人掌加啲啦，呢隻叫做沙漠玫瑰，又加啲啦。睇下過5日之後點啦。